就馬大嘅腳。咁咧個重點咧就係兩隻腳個腳趾咧都係指向前邊嘅，然後咁樣跟住咁樣壓落去，跟住伸直個膝頭哥，係啦。咁呢個就可以拉翻大髀啲肌肉啦。咁其實瞓完覺多數呢啲位都會好緊嘅，咁盡量個人就挺起少少，係啦，咁樣壓落去嘅，係啦 ，very good。跟住然後就可以換另一邊啦。咁都係一樣嘅啫，兩個腳趾向前指啦，然後膝頭哥伸直啦，跟住咁樣壓落去，係啦，挺起呢個人。做幾多分鐘或者幾多秒？你 hold 佢10至15秒咁樣啦，一次係啦。咁呢個就會係第一個動作啦，咁係非常好嘅。咁你第二個動作咧，咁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就係類似有啲人會話揈手揈腳咁樣啦。咁咧亦都係一樣。咁個原理咧就係活動開個膊頭呢啲位啦，或者呢個 chest 啊，即係個心口呢啲位。咁亦都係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兩隻手伸直啦，就向前轉。咁你可以慢慢做10圈咁樣啦。咁亦都可以跟住就係向後啦，係啦。咁都係一啲好簡單嘅平時即係起身啊之後可以做嘅一啲運動嚟嘅。今日咧真係超級大風，咁我哋都要好快要離開呢度。咁先，拜拜。